係我哋裕威心巷20週年嘅心知晚宴嘅一個活動嚟㗎。今日我哋有一啲好特別嘅藥食同源嘅食材啊嚇。首先咧就呢個係100年嘅野山參，啱喺我哋山上挖出嚟嘅，仲新鮮香噴噴嚇。有成100年，呢個爐頭有9寸長嚇，所以呢啲係非常之罕見嘅珍品嚟嘅。咁咧除咗呢一個咧，我哋亦都有一啲係好家常用嘅，呢啲有30年嘅、40、50年嘅呢啲嘅子母參啊嚇。咁呢啲咧就係我哋養生非常之有益嘅養生食品嚟嘅。咁仲有咧，呢個就係我哋一個好珍貴嘅食材，係喺歐洲嗰度寄過嚟，新鮮運到嘅黑松露，大家可以聞到嗰個香味。呢度我哋12圍台有足3磅嘅，裏邊嘅氨基酸同埋嗰個微量元素都對我哋身體有好好嘅幫助嘅。
裕威心行啊，慶祝20週年呢一個心之素宴啊，俾啲掌聲先啦，好唔好啊？係啊，都歡迎晒今日咧嚟臨現場嘅所有來賓嘅，因為咧大家咧都係裕威心行嘅貴客嚟嘅。冇錯啦，咁啊大家對於心呢一個嘅產品咧都係好似我咁啦，知啲唔知啲啦，係嘛？咁今日喺呢個現場裏邊咧，更加希望藉住呢個機會咧嚇，更加認識多一啲嘅心方面嘅知識嘅。我平時都偷師好多嘅，同阿心夫人做節目嘅時候。係啊，嗱，除咗即係素食好緊要嘅，除咗有咁好嘅心嘅類型之外咧，亦都有好多咧就係素食嘅產品。例如我哋今日嚟到現場呢一個素宴咧，的而且確好精彩啊嚇！係啊，因為相信咧大家咧即係都係希望養生啊、健康啊，咁所以咧其實咧心再加埋咧素食咧，其實兩樣一齊咧去進步啦、去健康啦，對我哋個身體咧都係非常之好嘅。所以咧，大家俾啲掌聲俾我哋素食者藍海欣小姐先啦！大家一齊共聚，咁個個咧係咁有緣分喺個地方裏邊一齊嘅話咧，夠開心。大家俾啲掌聲好嘛？嚟自美國裕威心行阿心夫人啊，俾啲掌聲佢先。各位來賓大家好，各位來賓大家好。我今天在這裡呢，有一點好像是人家上那個奧斯卡頒獎禮這樣子的感覺，非常感恩哈，或許得要表示我感恩之情啊真係好感恩20年嚟好多嘅甜酸苦辣啊，全部都過得好順利，咁一路到而家，我哋嘅工作係都係得到一路平順咁樣發展㗎嚇。咁咧，所以我覺得要感謝天恩，俾咗我哋咁好嘅一切。我說我們能夠得到這一切的美好，都是因為我們的天恩所賜哈，所以我覺得首先是得要感謝天恩，然後呢要感謝地恩啊，再接落嚟我哋要感謝地恩啊，地恩點啊？佢孕育咗非常之對我哋身體非常之好嘅
人心靈知喺我哋美洲呢度，美洲大陸呢，我哋天時地利之便呢，我哋就有好靚嘅美國威州參同埋美國嘅野生靈芝。我們在這個美東地區啊，特別是能夠買到找到我們的這個新鮮的參啊，都是以全球的範圍以內啦哈。我覺得我們紐約的朋友是在這方面是非常的有福氣的哈，所以呢，我是非常的感謝這個地恩哈，孕育了那麼那個對身體那麼好的這個花旗參跟那個靈芝，你知道嗎？花旗參是長在地裡面的，靈芝是長在樹上面的，特別我們的這個是野山的靈芝啊，它不是長在木段，不是長在那個木穗，而是長在那個活樹上面，它所吸收的養分是一個活的啊，不是那種木段木穗的那種已經沒有活力的養分。所以我們的那個靈芝啊，我們的靈芝出來的湯熬茶水都不苦的啊。所以呢，對我們身體的滋養是非常好。一個參是在地裡面，它屬陰；一個靈芝在樹上面，它屬陽，陰陽相配，調節我們人體的陰陽和諧。所以呢，再一次感謝地恩。再下來呢，要感謝天地之恩，給我們那麼好的緣分啊，有那麼好的機緣哈，我們那個威州花旗參農業總會呢，一直都給我們支持哈，我們每一根參呢，都是得到威州花旗參農業總會的這個認證啊，所以呢，我們的這個我們的朋友，我們大家用參的時候呢，能保證你每一根參都是參黃，哈，所以我們裕威參黃不是虛名哈，然後呢，我們那個也都非常感謝呢，我們在座的各位嘉賓啊，我們因為參知結緣呐，成為了好朋友。看看，剛才我在每一桌上面跟大家歡聚的時候，真的每一桌都是我的好朋友啊，真的非常的感恩大家。大家都知道，我們裕威的參在市場上是挺貴的，是吧？市場上可能人家100塊錢3磅的隨便能買，可是我們這邊買不到的，可是呢，每當需要的時候呢，我們的親愛的嘉賓，你們都是還是在選裕威啊？這個呢，為什麼呢？因為大家都是知道什麼叫做養生之道，養生之道呢？選那個地道的那個選品質啊，才是王道。所以呢，我們的裕威參黃啊，不是貴，而是金貴，是嗎？所以呢，感謝我的好朋友，各位 VIP 20年來呀，用你沒有間斷的用實力來支持我們，真的非常非常的感恩。那麼耽誤大家的時間，下面呢開始我們好吃好喝好玩，對，而且呢也請我們樂樂哥給我們的那個農業總會跟大家說一下。好，等俾啲掌聲俾阿辛夫人先啦。係啊，唔該曬辛夫人。好啦，辛夫人麻煩你介紹第一位嘉賓先，等我哋同佢做下訪問先，好唔好啊？我哋邀請第一位嘉賓先係咪？首先我要同大家介紹嘅就係我哋嚟自威斯康辛州。From Wisconsin, right? I'd like you to step over here, ma'am.
Sir 啊。佢哋兩位係尋晚黑專程喺威斯康辛州飛嚟呢度支持我哋㗎。咁咧一直以嚟我哋都喺威州花旗參農業總會呢度啦，得到支持㗎，好多謝。Thank you. You'd like to introduce yourself a little bit and for this big event to all the audience here? Do you say a few words? Yes, I will. I'll try my best. Hello everyone, I'm Jackie Fett. I'm the Executive Director of the Ginseng Board of Wisconsin. 佢係 Jenny 啦，佢嚟自 Wisconsin 就係一個農協會嘅 CEO 啊。Hello everyone, my name is Dave Schumacher. I am a second generation ginseng farmer from Wisconsin and the Vice President of the Ginseng Board of Wisconsin. And it's an honor to be here this evening celebrating Great Neck Healthy Foods and Mirinda, who has been a partner of us for many, many years. 咁啊，佢係第二代嘅農業員啦，亦都係一位選擇咗咧同阿劉小姐啊、馬森夫人咧合作咗好多年嘅伙伴，係咪啊？20年啊，20 years，20 years， so great. In my shop, if you see D, this is his ginseng. Oh, D. Okay. D3, D4, yeah, this is from his farm. Yeah. I just got a little bit curious. How do you get into the ginseng business? Like, how do you meet this wonderful ginseng business here? So it's a family tradition. My father started 65 years ago, so I'm honored to be the second generation, and I have a nephew who is third generation working with us, and he has a son, and I'm hoping that he will be number 4. But he's only 1 year old, so that's a little bit young. Okay, all right. And Jenny, you? Congratulations, 恭喜你！恭喜你 Congratulations, okay. And you? I actually am not a ginseng grower. I'm helping out with leadership of the ginseng board and organizing our international marketing program. Right. Do you like to drink ginseng tea or are you a fan of ginseng? Yes, I'm a fan of ginseng. I take my ginseng capsules every day. Great, okay. 劉小姐仲有啲咩想問下佢哋㗎？ I just feel they come just one day special for us. It's so appreciated. Right. Yeah, thank you very much. You just flew from Wisconsin last night? Yes. Any cancellation from the flight? Any delays? And we're hoping tomorrow morning is smooth as Oh, yes. Okay. Thank you very much. Let's give them a round of applause. Thank you. 同嗰啲wood row 即係嗰啲林下深嘅嗰啲嘅我哋嘅分辨嘅嗰個功力係真係我自己都覺得好 proud 嘅，所以咧喺呢度咧我可以介紹兩位野生深嘅深農俾大家去講一下我哋野生深嘅一啲嘅睇下你有啲咩問題問。OK， 麻煩你邀請佢哋出嚟先啦，好唔好啊？Would like to welcome, sir. All right, here's the mic. 呢兩位咧係兩父子嚟㗎 ，Nathan 佢哋亦都係 special come for 我哋呢個 party Father and son, right? 喺呢度咧，我哋有一支參係超過100年嘅，超過100年嘅呢個參咧係尋晚黑先至拎出嚟㗎。嗰個爐頭咧有9寸，一般嚟講咧1寸嘅爐頭你可以估算佢係12至15年㗎。咁所以呢支參咧係好難得嘅，我哋唔可能話年年都會有一支，所以人哋問我賣幾多錢啦，我話唔捨得買。呢啲係好難得嘅珍品嚟㗎。咁咧就另外呢一個咧就亦都係我哋呢兩位深農咧尋日攞出嚟㗎，一支非常之形態係非常之靚嘅我唔記得咗稱下佢有幾重，但係咧佢應該嘅年份咧，佢嘅年份應該係有40-50年之間嘅。咁咧佢係子母參係參爐頭生蘇爐頭全部都齊㗎。咁呢一支咧，我係今晚黑攞嚟
攞嚟喺度做拍賣，睇下邊一位朋友咧會係喜歡嘅，佢嘅起價係1000蚊。但係如果我哋睇下喺香港嘅嗰啲野生參拍賣會咧我睇佢20-30年嘅，佢都夠膽賣30幾萬。所以咧一陣間如果係有興趣嘅朋友可以睇下將呢支參王今年嘅參王咧請翻屋企嘅呢個咧就係我哋Annette特別攞出嚟俾大家嘅。Hey, how are you? Good. Can you introduce yourself a bit? How you dig it out with so no With the roots here, no damage. I'm Gene, this is my son Nathan. Right. We come from southern West Virginia, and Miranda is a new business partner of ours. Right. She is so gracious and such a pleasure to do business with her. And the ginseng that we provide for her, she is just wanting the top quality stuff. And she is more picky than any of the other dealers we deal with anywhere. She just wants the best. And as gracious as she is, we hope that we'll have a long-lasting relationship with her. Not just mine this generation, but the next ones as well. Right. Okay. 咁呢位先生咧同新夫人咧經已有好好嘅拍檔啦，同埋咧佢話新夫人咧 looking for the best 次次咧都嚟到咧要求係最好嘅人參、最好嘅野生參嚟嘅。係啊，Annette佢哋兩父子咧，同我一開始嗰陣時咧，應該佢哋會要我煩拎呢心嚟，然之後我話呢支唔係，呢支唔係，嗰支都唔係，我話你出年嚟過啦咁。She knows her stuff, right? 但係咧我會話俾佢聽邊啲先至係我要㗎，所以咧今年佢拎翻嚟嘅嗰啲咧，全部每一支都係地道嘅原生嘅野生參，因為咧有陣時有啲野生參咧，佢係用嗰啲培植參嘅種子俾佢自己長10零年，嗰啲唔算野生參嗰啲功效係淨係可以做養生保健，但係如果話身體有啲需要嘅時候咧，嗰啲係唔夠力嘅。咁佢哋一嚟到嘅時候，俾我睇啲嘢，我1、2、3、4、5、6、7呢啲都唔得。然之後咧，一年過一年，一年過一年，卒之咧，今年開始啱啦，呢啲啱我使啦。So you know Asian women very picky, right? Okay. What she said is whenever she comes to your place, she picks up ginseng, and she's very picky, and you guys always fulfilled her needs that to pick the best wild ginseng for her and for the company. So that's call for applause, everybody. Thank you, thank you. 我哋張醫生咧係我嘅喺番茄參野生番茄參呢一個專門嘅學科裏邊，我哋可以講得係師兄妹咁咧我哋張醫生咧喺用呢個番茄參嚟照顧病人嘅嗰個身體需要咧，相當之有經驗嘅。我哋請阿張醫生過嚟。好，有請張醫生啊。好。我哋同議會咧係差唔多20年嘅友誼嘅。我哋仲有一個特別嘅緣分咧，我兩個有個好嘅老師係林一方先生，他們帶我們鑑定野山參、認識野山參、孕育野山參。我們很感激他在這裡。今天我一看這個場面，但我們您生夫人把這個野山參發揚光大了，我們也很欣慰。我們德育堂呢，在紐約也25年了。我們在野山參，因為野山參鑑定，我們一起出了一本書，就是野山參的鑑定和野生那個靈芝的那個鑑別和運用，是我們一起出的。那個發展的出版商是我們的生夫人。鑑定是我們幾個老師，我們4個人一起做的鑑定，一起編出來的。有空大家可以看看這個。這個野山參呢，我覺得是一個非常非常珍貴的。我現在這裡講2點。第一點呢，那個西洋參不是花旗參，西洋參包括加拿大的參，但是我們種植參呢，西洋參呢，加拿大的參和美國參土壤不一樣，它的用的化肥農藥不一樣，所以西洋參的價格
比美国的花旗参要低几倍。有时候我们市场上买到的那个象参啊，或者100块几磅的，那不可能，不太可能是美国的那个花旗参。花旗是独指美国产的，独指最好是威斯康星州的，其他都有出。但是你看这个颜色和品相和口感、香味都不一样啊。还有呢，很大一部分包括我们中国的医药界的学术界都认为我们的花旗参是良性的，到现在说生津止渴生津养阴补气。但是现在我在这里再给大家强调一种，改正这个误区。经过我们的老师林一方先生我们在临床上的运用鉴定，花旗参的性味是平微温我们中医有升降浮沉、四气五味性味归经我们有这些有这个那个用法，所以它的性格是平的，吃多了是上火的。但还有一个很重要的功效，参和我们3七都是5加克的植物，5加克的植物呢，它可以除了补气以外，它还有很大的功效，它可以活血。所以呢，在癌症的治疗上，我们用大量的用癌症的康复癌症的那个在治疗很大量是用这个的。这是我们的养生保健有一个很有名的邵逸夫他每一年要用1根野参参，活了100多岁。我希望大家都活了100多岁，用我们优惠的参，好吗？而且活得健康的生活品质是非常好的有这个参给大家做保驾护航这个身体的体质一定会让大家那个可以安享晚年对，现在是健康是无价的，最有价值就是健康，其他都是前面健康是1，后面才是0，好吧？希望大家健康长寿。恭喜大家，祝大家。我哋呢個拍賣活動咧，就係其實我哋上一次喺上一次嘅嗰個我哋嘅嗰個心宴上邊都有一個拍賣嘅一個遊戲，暗高都唔會高得過我哋平時嘅價錢㗎。咁咧喺度咧就頭先講嘅就係有呢支參王啦，呢支參王咧就如果你千零2000蚊攞到佢嘅話，我都覺得真係好，我好唔捨得。不過點都好，就係今日係拎嚟俾大家去好玩嘅我想問沈夫人咁譬如投咗呢一位嘅朋友，咁可以用嚟點樣用呢一個參咧？係浸茶定係煲湯定點樣咧？投到呢支參嘅朋友咧，拎翻去可以吊起佢當曬菜乾咁樣曬乾佢。咁咧曬乾咗之後，你可以要嚟喺屋企做一個吉祥物我自己喺參行嗰度咧都有好多我唔捨得去，即係隨便就去用咗佢嘅參嘅。呢支都係其中一支。如果係幾時真係需要嗰陣時，佢真係可以幫你將條氣養翻順佢㗎。所以咧就唔好攞嚟燉咗雞咯。OK，咁另外咧，我有一啲好介紹嘅，等間嗰啲拍賣會咧就係呢度我哋有一啲野生參係啲細炮仔嚟嘅啫，每一樽係10克咁上下。咁我哋平時呢啲咧就每1安士都要300-400蚊嘅，但係咧一陣間我係會以100蚊1安士咁樣嘅底價嚟去俾大家去競投。100蚊1安士，呢度係10安士，係咪10克？即係話咧呢個係30蚊起跳咁呢啲咧其實就唔即係一個好好玩嘅價錢咁呢個咧係屬於係一粒粒嘅嗰啲圓炮仔，你食嗰陣時咧係可以就咁樣口含嘅唔需要煲，唔需要燉幾時話去上山行山最好你袋住呢一粒佢俾你心肺功能咧好順暢嘅，唔會氣喘氣喉氣喘，特別如果係去玩高山驚有高山症嘅話咧，有呢啲咧係唔驚嘅呢個係好多人都驗證咗嘅。咁另外咧亦都有一啲咧我哋2位參行咧就
係因為分類分得好仔細啊，有一啲係嗰個叫做子母心啊，好似頭先嗰支大支嘅嗰支心王啊呢支啊？呢支唔係呢支單頭嘅，頭先話攞嚟做拍賣嘅嗰個就好多頭嘅，但係呢啲咧就係啲細粒嘅啫，係15年到15年到。咁咧，我哋正常嘅價錢都係300零蚊、200零300蚊1安士嘅，但係喺度咧都係100零蚊1安士咁樣，即係圍起上嚟一樽我哋起票咧就係20蚊到，咁係有5克到，咁如果係大家喜歡嘅，咁試下咯，試下競投20蚊5蚊跳一跳啦嚇，跳一跳先。係啦，咁呢啲都係好值得攞嘅。咁咧就，點解啲菜仲未上嘅？我都戥大家肚餓。應該出緊嚟㗎啦，係嘛？係啦。好，咁除咗呢兩方面，仲有冇其他嘅可以競投定係點啊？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嘅野生參啊！野生參新鮮嘅野生參，佢嘅重量咧係喺2-3克一支之間嘅。如果係要嚟煲湯燉湯，我就希望你唔好要嚟煲湯咧，煲咗啲湯攞嚟燉佢嘅話咧，就好清潤嘅，同埋經常食咧嗰個強身健體嘅效果係非常之顯著㗎。咁一人一支一次，咁呢啲嗰個 size 好好嘅年份亦都20-30年。對心肺功能嘅嗰個促進咧係相當之有幫助嘅。咁呢個咧呢一箱咧我特登拼出嚟俾大家嘅，價錢亦都好相宜㗎。如果係話平時我哋咧呢啲都要100零蚊1安士㗎，咁而家咧係50蚊1安士嘅啫呢啲係一個我哋今晚嘅福利。咁呢度咧。有一啲咧就係一盒一盒嘅雙頭參，可以大家競投咗要嚟做禮物嘅。咁呢啲咧參顱頭參、腳參、鬚都齊之外咧，仲有參嘅葉都有嘅，所以佢係一個好完整嘅一支參嚟㗎。佢嘅參芽都有嘅。咁呢啲咧如果係我哋正常嘅銷售咧。每一支參都要50蚊一支，不過我估今日咧50蚊2次就得嘅。所以如果一陣間有興趣嘅朋友咧，不妨過嚟睇睇。頭先主要講嘅野生參啦，我哋而家翻嚟講我哋嘅威州花旗參呢啲威州花旗參咧，平時我哋嘅正常咧花旗參嘅嗰個生長年份佢係3年嘅。咁經過咗疫情之後咧，我哋嘅參農咧有一啲參佢就冇當年即刻起嘅，咁咧就有咗一啲4年5年嘅參。咁我哋今日咧呢啲4年5年嘅參咧，平時喺我哋嘅鋪頭嘅銷售咧都喺500-600蚊一磅嘅。今日我估200蚊一磅到都已經你可以攞到翻去㗎啦。咁呢間咧食完飯有興趣嘅話咧，呢啲都係可以，我哋都會參加拍賣嘅，係啦。同大家講一下我哋裕威嘅新嘅產品啦新嘅產品咧就係。我哋而家喺酒店咧，經常都會見到嗰啲咖啡壺係一杯一杯咁樣沖嘅，即係喺個咖啡機放一個吸落去，一撳掣有水出嚟咧，馬上就係一杯熱咖啡。咁我哋咧推而廣之，用咗裏邊係花旗參嘅做法。咁佢嘅好處係乜嘢咧？啲水一沖落去咧，因為佢係超高溫嘅，一沖入去之後咧，嗰啲味道馬上出嚟，你唔使等嘅。好啦，而家有菜食啦咁
我介紹一下今日呢個菜咧，係呢個壽司壽司有素嘅魚生係啦，松露海膠原壽司翅。我請大家先食壽司，佢嗰個味道會淡啲。如果係食咗嗰個五福拼盤咧，嗰啲味道會濃厚啲嘅。咁啊。綠色嘅係海膠原啊，我睇錯咗嚇。綠色腐皮卷嗰啲係海膠原嚟嘅。紅色嗰個裏邊包住嘅係松露。咁大家試下嗰個松露先可以將個Truffles, yeah. Truffles. In the red, in the pink one, yeah. Inside the pink one is truffles. You can try. You won't feel sorry. It's good. It's a black truffle. 黑松露係嘛？係黑松露。係咪剛才今朝早頭先晏晝見你嗰個？係啦，尋日先至喺歐洲嗰度運到嘅新鮮採集。我哋今日嘅呢個野生參。新鮮嘅話咧，佢係要講season嘅，一定要係秋冬季節先至有新鮮嘅野生參。松露一樣都係當然有啲夏季松露嘅，但係咧，如果係秋冬季出嚟嘅味道會係好啲咯，因為凡係喺嗰個地下嗰度挖上嚟嘅嗰啲根莖類嘅食物咧，最好就係秋冬時節啦，佢嗰啲養分。下墜嘅所以係呢個時節用先至得，你唔係話 anytime 過嚟都得。你好多時喺出邊有松露啊，其實嗰啲松露香精啊乜嘢嘅，我哋呢啲係原生態真正嘅一隻松露去切出嚟刨出嚟嘅，係啦。嗱咁藍偉欣你係素食者嚟㗎嘛？對於呢啲嘅素食嘅菜，你又有咩感覺啊？我好開心咯，因為我平時通常做嘢係唔冇嘢食，所以今日我就可以好開心咁樣陣間做完嘢可以食嘢啊。咁喺呢兩道菜裏邊咧都有海膠原，海膠原係我哋係舊年開始咧就極力去同大家去推薦嘅一種嘅食物嚟㗎，因為咧佢裏邊嘅嗰個膠原蛋白係相當之豐富，可以講係100%。咁咧，而且佢裏邊所含嘅鐵質、鈣質同埋嗰啲營養元素係相當之豐富，而且佢係野生嘅如果係話大家有機會去比較翻查多啲資料咧，呢啲海膠原咧，其實佢有好多都係養殖嘅。你可以睇到嗰個養殖嘅 video 咧，佢用一條繩串住喺嗰啲海邊嗰度去養嘅，嗰啲係比較腥嘅，同埋咧佢會喺乾燥嘅過程裏邊會落一啲特別嘅劑佢好硬嘅唔容易去浸軟嘅呢啲我哋呢啲唔會喺嗰個清水下邊初洗10零分鐘嗰啲泥沙咧乾淨咗之後咧食起上嚟就會係好清爽嘅咁而且佢係一種水溶性嘅一種嘅膠原蛋白。只要你係食咗落去個肚嗰度咧，唔難消化嘅，一啲都唔難消化，甚至你浸喺熱水嗰度，佢都會慢慢溶嘅。所以咧呢個係值得我哋老人家嗰啲筋骨酸痛或者係嗰個膝蓋嘅嗰啲要打針嗰啲咧即係呢啲係膠原係對骨骼上有幫助嘅。我知道即係對素食者咧，如果全素 vegan 嗰啲咧，佢呢度咧都可以吸收翻咧嗰啲嘅膠原蛋白咧，都係非常之好嘅。咁阿夫人我知道咧，稍後時間你有其他嘅餸菜，有咩其他嘅主教，你想喺呢個時候同大家講話邊一個餸菜咧係特別嘅，大家要留意下嘅咧陣間。我哋每一位都送咗一樽呢個參粉嘅呢
個身份咧，就係我係要嚟。我其實好多年前我都已經係響度希望我哋啲花旗參嘅身份可以好方便咁樣用，方便到好似胡椒粉咁樣啊，椒鹽乜嘢咁樣嚇其實呢個一樣都可以用到。你聽唔聽到？飲王老吉係可以去火嘅。有聽過？有。我哋呢啲參咧就一樣佢養陰嘅，可以清熱嘅。咁咧就如果你食啲煎炸嘢咧，你撒啲上去串燒啊，粥卜啊，焗嘅嘢炸嘅嘢。係啦，咁你可以揼啲上去嗱，我哋一陣間有個菜咧就係嗰個仿鱔啊，即係好似仿鱔絲，其實就係用嗰個冬菇絲炸起嘅。冬菇絲炸起好香脆，好好食，但係食多幾條你會覺得口氣嘅。如果你揼啲呢啲參粉上去一齊食咧，因為我哋美國嘅番茄參咧，頭先張醫生講咗啦，同國內係唔同嘅。我哋國內嘅嗰啲成日都話佢會有啲偏涼嘅嘢，因為佢有苦味。但係我哋呢個美國嘅番茄參咧係甘甜嘅，因為佢唔係嗰個培植嘅方法係仿照野生參嘅嗰個生態去培植嘅，所以佢唔苦嘅。你大家可以過嚟，有興趣嘅咧，可以過嚟攞粒番茄野生參去咬下，一啲都唔苦嘅咁所以我哋威州培植出嚟嘅參都係唔苦嘅。咁唔苦。而家好流行嗰啲咖啡㗎嘛，呢個番茄參係好方便，我覺得好有意義啊。係啊，呢個番茄參茶包咧，其實都好方便啊，但係佢要浸10零20分鐘先出嚟。呢個咧，如果係一沖落去咧，就呢個好嘅。你睇下每一個膠囊，呢個叫做膠囊萃取膠囊，番茄參萃取膠囊。咁咧，佢每一個膠囊入邊都有3克嘅參嘅。好似我哋呢我哋嘅茶包裏邊都係保證每一個茶包裏邊都係有呢個3克嘅參，所以我哋裕威生學其實嗰個 product 咧，嗰啲產品咧係點講啊？貨真價實。你睇下嗱，隨便攞開，係咪乾乾淨淨嘅？裏邊冇話裏邊冇話咩？而家咧我哋係屬於一個起步階段呢個產品，因為咧嗰個機咧仲未普及，所以咧嗰個機未普及嘅話咧就一時之間我哋仲未曾可以大量面市，但係咧我哋可以同大家宣佈下，我哋裕威生學有呢一個嘅產品嘅，逐漸就要推出嘅啦，就等嗰個沖泡機啦，係啦。好方便啊！係啊，朝頭早即係唔飲咖啡就飲參茶嘅健康。咁跟住仲有呢個咧？呢個就係呢個啦。呢個就係呢個係咪啊？係啦，呢個就係呢個啦。係，OK，嘅膠囊嚟嘅，就嗰個機，係啦，就呢個機係做呢一個嘅參茶嘅泡用啊嚇。係。咁我哋咧就係有啲參粉啊、靈芝粉啊，就俾大家好方便咁去食用嘅。今日我哋喺參粉呢方面嘅福利咧，就係有呢個4年嘅參粉啊4年嘅參粉咧，我哋正常嘅銷售價係85蚊一樽嘅，今日啲福利價咧35蚊啊，35蚊。買1樽等於可以有2樽過咗今晚我哋冇辦法咁做嘅啦，係咯。如果係有興趣嘅朋友咧，嗰個你嗰樽參粉咧，每人1樽嘅嗰個就同呢個係一模一樣嘅。你試下嗰個你覺得中意咧，就過嚟入貨啦。好。我知道嗰啲參學除咗有好多嘅參之外咧，我知道成日參夫人咧都有教我或者我係同我哋靈芝係嘛，有靈芝嘅分。老師教我哋嘅一個經驗咧，就係呢2種靈芝，一個瓶蓋靈芝，一個赤靈芝係冇毒嘅。
其他有陣時有啲喪亡啊，有啲乜嘢其他嘅嗰啲類似睇落去好似嘅嗰啲咧，就未必可以有呢兩種靈芝咁好啦。呢啲你可以長期食嘅。咁然之後咧，呢個赤靈芝好多時你見到我啲靈芝咁大朵，佢話：哎呀，你幾多年㗎啦？呢啲其實咧，赤靈芝咧，無論佢幾多年，同埋幾大朵或者手板咁細朵基本上都係喺當年生當年摘嘅啫。就唔同我哋呢一個嘅平蓋靈芝，平蓋靈芝咧，佢有好多別名㗎。最得意嘅一個別名就係、佢因為生響嗰棵樹打橫咁樣附響棵樹上邊咧，就好似伸條脷出嚟咁，所以佢有個名叫做樹舌靈芝，即係條脷樹嗰條脷咁又有一個好得意嘅名咧，就係、佢生響嗰棵樹嗰度，就好似張凳咁樣，啲馬騮咧就坐喺上邊，叫做馬騮板凳。咁呢啲咧就係如果係話我哋講別名就係嗰啲好有趣嘅。事實咧，我哋平時用咧就係講嘅平蓋靈芝，平安嘅平呢個乜嘢蓋嘅。蓋就咁冚住個蓋嗰個蓋。係啦。咁咧呢一個靈芝咧就冇30年咧，我哋都唔用嘅如果啲農民挖咗一啲、摘咗一啲唔夠3年嘅嗰啲蓮份咧，我哋唔收，唔係話嘥咗佢心機，而係擔心佢咁細都收嘅話咧，第日就冇晒靈芝嘅。佢一定要長到4、5、6、70年，年份越高，佢嘅有效成分係越豐富。咁佢嘅功效係以清熱毒為主嘅，佢有啲涼性，所以咧喺我嘅經驗裏邊咧，無論你點樣用呢個平蓋靈芝，無論你嘅身體好需要去清熱毒嘅時候，我都會配多少呢個赤靈芝。配多少，至於配多少就每個人嘅狀態唔同，就去調節嘅。咁因為呢個赤靈芝咧，佢溫性嘅，好溫暖身體嘅。如果你話嗰啲女仔時不時都個手腳好凍咁咧多啲飲呢個赤靈芝茶咧，係應該會有幫助嘅。咁我哋美威生行亦都有呢啲嘅赤靈芝茶包賣嘅，咁好多時嗰個脾胃寒涼嘅朋友咧就可以多啲試用呢一隻。咁呢個就係兩隻靈芝嘅有唔同嘅嗰啲功能，一般咧都係作用喺個肝腎嗰度，但係佢亦都補中益氣嘅。喺你面前一包包係切好咗嗰啲係咪？係啦。咁呢啲咧就一陣間我哋喺我哋嘅五子參枝湯嗰度都有嘅。五子參枝湯我哋今日好特別嘅，就係每一盅湯就1位嘅，係1位嘅。咁咧裏邊係有1支嘅野生新鮮嘅花旗參，就好似我頭先同大家講嘅。大概2-3克嘅嗰支參，咁每一盅都有1支，然之後咧每一盅都有1片呢個赤靈芝，咁呢個咧就唔落肉嘅。我哋今日呢個係素宴啊嘛，咁嗰啲味道喺邊處嚟咧？蓮子、花生、杞子，仲有嗰個豆腐，係啦，呢幾樣咧都係屬於種子嚟嘅，能量好高，味道好甜嘅，食下煲湯咁所以咧就我哋呢啲素湯都好鮮味，好鮮甜嘅。身體希望自己身體更加好噶嘛，咁所以而家啲素宴出嚟嘅話咧，更加係令到我哋好雀躍嘅。心飛呢啲味菜係咪佛缽飄香啊？冇錯啦，呢度佛缽飄香係啦。我哋平時嘅喺呢度嘅嗰個佛缽飄香嘅 size 細啲嘅，咁為咗我
我哋呢個 party 咧，佢哋變咗一個大 size 嘅佛缽俾我哋。同埋呢個係更加得意就係或者更加特別咧，叫佛缽飄心香喎。係，我哋就建議你咧將呢個嘅互溶啊。夾咗落你自己嘅碟嗰度嗰陣時咧，灑啲生粉上去，灑啲生粉多少唔拘。有啲時間啦，因為我哋而家差唔多咧就要係結束呢個環節㗎咯喎。咁啊，希望一陣間咧，我哋大家要享用下呢個掃宴嘅時候咧，我哋即將晚啲時候就會進行呢個拍賣活動㗎咯喎，好唔好啊？好啊，我哋呢度先休息。我哋休息下啦，好嗎？多謝，好，多謝你，俾啲掌聲俾新夫人好啊，而家。嗰啲一樽一樽嘅胡椒唔係胡椒粉，就開始用嘞噃。興趣睇啲新嘅時候可以上嚟睇嘅。陣間如果係話有興趣啊，咁你先睇啲嘢先。怎的姻緣牽成了線，讓你我相逢，眉目流轉，安生喜悅，像是老歌中，推門望春風，吹來幾重莫名的悸動，年少的人他不會懂，額頭微皺，清明紅唇，有人已入夢，嘴角笑容，溫情眼神，難言的情濃，一人何處尋，索性與你無定了終生，若到白首笑談吹晚風，與子咫手難得金風，雨露能相逢，勝過人間千般深情，繁華欣賞中，愛與深深，情不由衷，擁你入懷中，只願與世無爭，能為你掌花燈，望你我柔情似水，如萬里晴空，山水能與你同行，我寧願漂泊，紅塵之中難得有人能相負一生，留下一嘆心動，醉倒已是一生同入夢，怎能姻緣牽成了線，讓你我相逢，眉目流轉，安生喜悅，像是老歌中，推門望春風，吹來幾重莫名的悸動，年少的人他不會懂，額頭微皺，清明紅唇，有人已入夢，嘴角笑容，溫情眼神，難言的情濃，一人何處尋，索性與你無定了終生，若到白首笑